係有咩舒適性嘅改裝呢？咁可以參考下呢一架車啦。基本上可以改裝嘅，佢都改裝咗。首先就係裝咗一個頂配嘅 TTCR 嘅平衡杆，增加你嘅穩定性同埋操控性。第二個咧就係做咗全車嘅底盤防鏽同埋四輪隔音，可以令到我哋架車行駛嘅時候更加安靜，亦都可以更好咁保護我哋底盤。第三個咧就換咗我哋 KYB 嘅蠟，呢個係舒適型嘅避震，會令到成架車比之前更加舒適、更加愉悅。加裝咗哈瑞斯嘅可調整擺地，咁樣就解決咗散胎問題。喺外觀方面咧，就換咗個蒙羅麗莎嘅鬼面罩，成架車即時靚仔晒。跟住咧，佢仲貼埋我哋可以過香港運輸署嘅隔熱膜，高透高隔熱防紫外線嘅隔熱膜。咧佢升級咗一個40系嘅大屏，跟住仲有一個龍輪嘅熱鍍燈。跟住而平時咧驚反光咧，所以個儀表盤咧就幫佢做咗個翻新嘅花毛皮，同埋主副駕嘅門板同埋大馬鞍都包埋嘅，包埋咗係黑色紅線嘅，令到成架車嘅檔次全部上晒嚟。仲有咧佢裝咗個音響同埋電鎖門同埋中門嘅上車燈。我個人覺得咧仲差少少嘢，就差個航空嘅地板。假如做裝埋嘅話咧，成架車就 fit 晒啦。上面啲配置你覺得實唔實用呢？裝上車值唔值得呢？歡迎大家喺評論區度評論。